喂，大家好啊！真係奇怪喎，36mm 嘅錶咧，對上一次咧喺呢個地方拍咧 Rosewood 隔離呢個九龍即尖東公園啦，我唔知叫咩名啦。咁就係36mm嘅124270啊，即係新嘅369嘅 Explorer One。今次又帶隻36mm嘅 Turnograph 爬山虎，36mm 嘅，咁啊全紅色嘅日曆，紅色秒針。仲有單紅嘅字樣，你見到除咗 Datejust 冠名之外咧，下邊仲有寫住紅色字嘅 Turnograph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買呢隻錶咧，就完全係俾白金圈吸引。其實我好中意 Datejust 嘅，你記得我拍咗幾隻嘅 Datejust 咧，無論係舊裝咧1601啊，或者16234啊，16200嘅唱片面啊，16234嘅珠帶羅馬字啊，我都好中意嘅。但係即係鑑於咧，即係舊裝嘅11咧嘅珠帶咧就冇微調，我戴都唔啱戴，一係就鬆，一係就緊。咁啊新裝咧，我係嫌太貴，唔捨得買，即係買隻36mm嘅錶已經唔係成日戴㗎啦，仲要俾6、7、8萬咧，都唔得6、7、8萬都唔得，有白金圈嘅7、8萬、9萬咧。咁啊，真係唔捨得，咁所以咧就揾啲平易近人，首先係板帶啦、白金圈嘅錶嚟去玩啦。咁啊，當然買咗好多唔同嘅類型嘅嘢咧，都想玩啲未玩過嘅。咁隻錶咧，我記得我09年嗰陣時咧做嘢咧，佢上司咧，即係唔可以叫上司嘅高一級嘅人咧，咁啊帶住呢隻錶，咁我嗰陣時就話唔知人就升職就買一隻勞力士。咁我有印象，我覺得就係勞力士喺我嗰陣時印象中咧就冇乜留意 Datejust，亦都覺得細得滯咧唔戴嘅。我就算要勞力士咧，都係諗緊10仔。嗰陣時仲啱啱應該09年啱出66添，我好想要66。咁啊試戴咗一陣咧，咁就冇理到佢啦。咁啊自此冇留意過啦。咁呢隻錶咧1163434咧應該係，我唔記得咗係咪啦。有錯喺下邊留言補充啊。咁啊年期唔係好長啊，生產年期以勞力士嚟講啊 Datejust 啊，即係唔知點解啦，唔受歡迎啦，唔算短命，亦都唔算長命。05年至11年，咁呢隻咧就11年嘅尾期，但係好奇怪啊！佢內圈有字啦，但係唔係 M 頭嚟㗎，咁唔知點解。但係我又留意到咧，有啲期數嘅 Datejust 咧，個日曆咧係冇 anti-reflective coating 嘅，但係呢隻我想講有㗎，好清晰嘅日曆，絕對冇喺太陽底下咧有呢個反光嘅情況啊！當然啦，除咗日曆位之外咧，其他位咧就冇 coating 啦。咁第一眼吸引咧我咧就係呢個圈。咁我見到咧喺櫥窗度見到咧就已經好想要。我覺得呢個圈真係靚喺度。我覺得 Datejust 嘅圈啊，易唔易手都好啊，全新或者二手都好啊，即係全新就冇呢個問題啦。二手好啊，一定要睇呢個圈。如果 Datejust 個圈一攣咗咧，我就唔買㗎啦。雖然啦，現今科技咧要執翻呢啲圈咧，已經冇10年8年前咁難啦。咁36mm 嘅大小啦，咁lug to lug 44度啦，連埋 end link 呢個位咧，即係呢個位中間呢個位咧45度啦，都係好正嘅，即係喺個16.2嘅手腕咧，完全係食晒有餘啊，好輕鬆就駕馭到嘅錶。咁由於佢白金圈啦，咁都幾運動 feel 啦，有啲鑄刻嘅Elimo嘅字喺上邊啦。或者Elimo嘅墨水啦咁樣，所以咧隻錶嘅運動風咧幾夠嘅，同埋都唔算細隻，感覺上咧同大隻38.5嘅 Alcantara 相若嘅，咁用上3135嘅機芯。咁呢個錶咧其實即源於咩咧？就源於仲早過Submariner嗰時真係有隻 Turnograph 嘅錶，但係其實我就冇 AI， 亦都冇 Google， 我依稀記得應該1955年咁上下啦。嗰時Submariner都未有嘅，佢早過Submariner已經有計時圈啊，計時圈。咁就係方便計時嘅。點解咧？1個鐘頭計時啦，當然你可以倒數或者累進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當時咧計時錶仲係好貴嘅嘢，亦都唔流行嘅。咁結果就整咗咁樣嘅錶叫 Turnograph， 但係其後咧有一個可轉換啤數嘅勞力士咧，就由Submariner咧發揚光大啦。咁啲錶咧，我覺得有趣嘅地方就係咧 Datejust 咧一般俾人感覺好呆板，而佢咧就係介乎於運動與呆板之間。咁跟住你就會諗，其實勞力士咪有咯，有 Yamaster 啦，咁 Yamaster 都唔受歡迎啦，更何況佢係咪先40mm 嘅 Yamaster 都唔受歡迎啦，個樣都幾似10仔啦，都唔得啦，更何況係次一級
嘅 Datejust 嘅運動版咁樣，我見到咧，我記得嗰時睇過啲網站咧，外國網站咧就鬼佬好想要佢咧變成一隻39mm 嘅一隻 Datejust， 但係咧當然咧就都冇做到嘅，咁係咯，結果就6年間咧就冇啦，就消失咗於人世之間啦。咁其實咧好多人留意佢嘅，有啲人會留意白面6針嘅日本限量版啦，出咗各300隻2隻色啦，即係鋼同埋金紋樣啦。咁其後佢嘅藍色啦，少見啲嘅啦，白色或者黑色咧就常見啲。咁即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如果開心嘅話，我藍色就冇乜感覺，因為藍色好多標都好靚。咁黑同白咧，我都有興趣儲一對。點解咧？首先佢黑咧就唔係全黑，係 matte finish 嘅 charcoal black， 即係有少少灰黑、炭灰黑嘅色，所以咧就幾好睇嘅老實講。咁其次咧就係佢嘅 dial 咧，每個分鐘嘅，即係每5分鐘嘅黑度咧，好得意喎！開頭我以為好似凹咗入去咧，即係好似1601嗰啲嘅 pipe pen dial 啊，點知原來唔係，佢係微微傾斜落去一格，係 matte finish 打紗狀態，跟住咧近中軸嘅位置咧又變拋光，跟住頂端咧又加翻個夜光粒粒。咁其實成隻錶嘅 dynamic 咧好夠嘅，你唔好講佢隻錶夠唔夠大先，夠大就唔代表一定夠 dynamic嘅，好大好空蕩嘅41mm Oyster Spectral 咧，都經歷過幾代咧，先得以有個完全體啊！即係意思即係比例合乎我哋嘅眼球，合乎或者我眼球嘅審美標準啦。但係啲嘅錶咧，其實咧就真係異常地精彩，異常啲精細而好大啊！咁勞力士往往咧就係睇細節嘢啦，同埋睇翻咧當年咧啲隻即係2011年嘅錶，哇！即係我買嗰時咧好驚訝，因為咧我就問佢幾多錢咧，實質啲嘅錶，咁佢就話俾我聽，啲嘅錶咧就冇乜議價空間啦，因為佢話膠紙未搣。咁我真係冇懷疑，首先佢係齊齊地啦，有啲本身唔係勞力士膠紙嘅嘢包住啦。咁我就睇個圈嘅啫，個圈真係好精神我啦，已經確定要㗎啦。咁冷靜一陣，佢仲話搣膠紙啊，更加硬啦。咁佢仲問我買，即係俾咗錢之後，仲問我搣膠紙，我話我唔會買呢啲錶嚟儲咯，可能擺多10年8年佢會貶值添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嗱聲搣膠紙就大，咁搣完咧就即刻拍翻條片俾大家睇，的而且確咧真係好撚精神啊，真係。而家 Datejust 有冇呢個味道咧？我夠膽講冇。如果有咧，可能又會整一啲咩限量啊，扁住個春袋嚟出嗰啲咁嘅款式啊。咁唔知點講啦。咁如果大家咧 budget 唔多咧，即係正標可能4萬零啦，全齊5萬零，視乎狀態咧靚啲5萬5萬6咧可能去到。唔知啊，一定唔係黑色啦。不過咁絕對值得入手嘅一隻好錶11664啊，淨唔知咩啦。anyway 啦，一齊爬山虎你揾到㗎啦。咁其實就算上一代或者再上一代咧都好靚個 bezel， 再靚嗰啲，呢個就略嫌嬌氣多啲。但係咧，由於我研究過嘅，我見到近來咧41mm嘅 Datejust 白金圈板帶咧平咗好多。咁我研究一輪點解唔買咧？第一41mm我覺得戴上去已經係大咗少少 size， 如果唔係貴佬嘅話，加埋白金圈咧就太搶眼。咁但係如果你買翻去112字頭嗰啲咧，即係唔係41買36咧，由於佢隻腳咧又冇咁肥喎，咁所以咧望落去咧，而家嘅36咧就望落去似35、34以前嘅 Date 咁樣。相反咧買11咧就最正㗎啦。咁但係11之中咧，我又玩過晒啦。咁最後衡量翻一隻斯文又斯文唔晒，運動又運動唔晒，喺個白金圈裏邊有啲黑色嘅 engrave 嘅可以轉動嘅 bi-direction 嘅 bezel 咧，其實係一個完美嘅選擇啊！咁今日講咁多啊，一隻咁嘅11664都咁有愛啊！而家睇翻09年唔識欣賞，嗰陣時前輩戴住，覺得略細。而家睇翻咧，今時今日咧呢個 size 咧低調得嚟，宅心仁厚閃耀得嚟咧，又唔會鋒芒不露啊！係時候3點3飲個下午茶，食件撻啦！祝各位有個愉快週末，拜拜。